未來嘅師弟有咩 tips？我自己就覺得係，我自己就 support 一個 continuous effort 嘅，即係唔好臨考先嚟臨學掘井啦，即係可能早啲都要開始準備一下，就去到 grade 12，去到開始應考嘅時候就唔會咁緊張啦，就唔會咁需要即係寒窗苦讀啦。對未來嘅師弟，我就想講同Evan 一樣咧，就係continuous effort 啦。冇一樣嘢係可以一日達成嘅。你一路考得好，你相信你自己最尾都一定會考得好。你唔好諗住一開始考得唔好，之後努力會考得好翻。唔係嘅，我覺得係要一路都對自己有目標，同埋要群埋啲 motivated、ambitious 嘅人啦，咁就會鞭策你自己去做得更加好。對於温書心得咧，我個人就係覺得環境決定好多嘢，即係我個人咧就中意去自修室温書嘅。咁我自修室温書嘅好處就在於有啲朋輩嘅壓力啦，就算可能唔係真係識嘅朋友咧，嗰啲人都會提供到一種壓力俾你。咁所以咧喺嗰個自修室嘅環境之下咧，我就更容易可以集中啦，冇咁多啲碌手機啦，就温書温得耐一啲。